我哋依家睇到呢度咧，就係呢個130號，入呢個門口啦。呢個門口咧，佢本身呢個位置係車位嚟嘅，然之後就造成咗一個花園主副樓嘅一個設計。洋板間就設計咗一個燒烤嘅地方啦。副樓係一間套房嚟嘅，我哋可以入去睇下。佢係帶埋套廁嘅喎，套間嚟嘅，包括埋有個細細地嘅陽台。咁我哋入嚟呢度廳，橫廳嘅一個設計，開放式嘅一個廚房，臨出邊就係呢個水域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前邊嘅話咧，佢全部做咗花園，所以佢個溫泉池咧就挖咗喺後花園呢度，因為有個溫泉池啦。之後出嚟嘅話咧，佢係臨湖嘅。湖面好闊，亦都可以做成一個咁嘅碼頭仔啦。你自己有啲艇仔嘅可以擺喺度。之後我哋上返2樓，1樓有一個衛生間，公共衛生間。咁2樓嘅話咧，佢有2間房，都係套房嚟嘅。由手邊出嚟，呢間都係套房。套房衞生間都睇到湖面啦。呢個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，我哋設計咗類似酒店咁嘅一個格局，酒店嘅一個酒店式設計嘅一個套房，帶埋呢個浴缸、溫泉浴缸、乾濕分離嘅一個衛生間。出嚟咧，呢個係2樓嘅平台嚟嘅，2樓平台幾好用，搭過去有成50方對面。佢係主副樓咁樣連咗起身。呢個位置，你到期時買翻嚟，亦都可以做成一個玻璃房。可用面積大概去到270幾咯，房產證明都130。